大家好，我喺1979年開始處理第一個嘅靈界個案，到而家已經有1000個個案以上。喺我手頭上有好多嘅啲文件你等候去處理嘅。咁我諗下，而家我都係見一個做一個啦嚇。啱啱尋日做咗一個，咁就同大家去分享下。咁我所講嘅題目咧就係呢個嘅驅趕污鬼嘅步驟簡介。首先，我哋接咗個求助者嘅時候咧，我哋嗰度俾啲問卷做一啲嘅統計去分析。咁我哋初步會知道咧，最主要確定就係佢有啲咩嘅原因去接觸啲靈界咧。嗱，就呢個事主啦。咁佢有一般人所做嘅咧，就係算命拜祖先即係供奉一啲嘅擺設諸如此類啦嚇。嗱，啲係一般性嘅啫嚇。咁呢啲捉靈嘅機會都係低嘅。咁喺當中裏邊咧，有啲叫做塔羅牌啦。其實塔羅牌占卜啦，其實呢啲都係一種問米咁樣嚇。咁唔係塔羅牌比較靈啲，咁啤牌都一樣嘅。即係問題咧就係點解咧？我就去做一個舉例啦。譬如呢個人玩水晶啦嚇。嗱，咁有人同我講：喂，牧師，有一個國際水晶嘅品牌咁樣嚇。咁我都知道嘅，佢有出好多裝飾物嚇。咁我都有幾件嘅擺設品之類人送俾我嘅嚇。嗱，咁單從呢個嘅水晶擺設物咧就係冇問題嘅。咁但係咧，佢玩水晶就同我哋水晶唔同嘅喎。因為當佢去到個水晶鋪個老闆嘅時候，水晶鋪老闆就話俾你聽：喂，黃色嘅水晶咧就代表財氣啦，紫色水晶咧就代表人緣啦咁樣。佢咁啊，我需要求財嘅，咁咪個黃色水晶啦。嗱，你睇到一件事喺個人嘅即係裏邊咧有一種個慾念啊。佢就想透過個水晶，呢個水晶就成為一個媒體，一個 media 嚟到尋求一種不知名嘅力量嚟到令到佢轉運或者加佢能力嘅。喺咁嘅底下裏邊咧，嗱咁就會係容易捉招嘅。嗱，所以我哋一定分清楚，佢本身係件物件嚟啫。嗱，所以我哋嘅捉靈嘅方程式就係咁講。首先，人有一個嘅慾念先，呢個最緊要㗎。咁透過一件法器，一個嘅媒體。嚟到去向一啲不知名嘅靈或者一啲嘅鬼鬼神咧，嚟到尋求一種嘅外力去幫助嘅。喺咁嘅底下咧，就會造成捉靈嘅。嗱，譬如舉一個例啦，佢係玩筆仙啦，佢話俾你聽，牧師話點玩筆仙嘅咧？通常我係兩個人玩嘅，就以筆尖對筆尖，咁我問佢啲嘢啦。如果問佢係是嘅時候咧，佢就拱起嘅，向上嘅；如果否嘅時候咧，佢就凹落去下邊嘅。嗱，如果咁嘅時候咧，你就尋求一種不知名嘅一種力量去指導你啊嘛。喺咁嘅底下咧，嗱，佢係有機會捉靈嘅。嗱，咁當然啦，好多人喺年青嘅時候玩呢啲。嗱，咁你如果之前玩筆仙碟仙，如果係中招咧，嗱，咁嗰陣時係需要處理嘅。如果嗰陣時就冇事嘅時候咧，嗱，咁都冇事嘅。所以通常咧，我哋去問一啲人就話：你近幾年或者近期裏邊有冇求神問卜咧？有冇玩呢啲嘅潮物咧嚇？好啦，咁喺佢咁多嘅一啲尋求啲嘅媒體之外咧，我哋想揾出最容易捉靈、最深嘅捉靈係咩咧？嗱，就係呢啲啊，係冥想啦、思想放空啦，即係練習呼吸法啦嚇。嗱，咁其實呢啲係一般性嘅嘢嚟嘅，不過呢啲都係一種嘅瑜伽又好，或者係一個嘅冥想嘅包裝咁樣嚇。嗱，咁有啲咩嘅問題咧？嗱，個問題咧就係話你思想放空，咁你好似人好似間屋，甚至一間酒店咁樣，你打開晒啲嘅房門，咁好容易咪招惹啲人入嚟咯，係嘛？咁仲咧就教你去思想嚇。其實咧即係點解你要思想咧？所以默想嘅點咧，你就放空你嘅思想嚇，即係睇下有啲咩嚟咧就嚟咩。咁有時候或者你放空思想，就叫你留意你嘅呼吸啦，甚至點樣練習你嘅呼吸啦嚇。嗱，咁呢啲其實都係啲瑜伽嘅底層嚟嘅。咁我哋呢啲嘅方法有時都用喺啲讀聖經嘅裏邊喎。嗱，如果我唔理你咩方法，我唔理你係讀經好，你係即係求神問卜好，冥想好，只要你牽涉呢樣。嗱，譬如舉個例，你讀經咪讀經咯，做咩要練呼吸咧？有啲人要練下呼吸，然後先去讀經嘅。嗱，如果喺咁嘅底下裏邊咧，你都有機會捉靈啊！嗱，所以我哋要好小心。透過呢啲嘅即係冥想瑜伽咧，佢所捉到嘅靈咧係好深入嘅。咁我哋遲啲再深入同你講咧，就係令到佢開咗啲脈輪啦嚇。唔單止開咗脈輪啦，
幫佢開第三眼啦，開俾佢通神啦，打通任督二脈啦，被加持啦嚇。咁引來咧就係個身體會係靈動，產生靈動啊。好，咁第三方面咧，我哋睇一睇佢有啲咩通靈嘅一個表徵。嗱，咁呢啲人就有頭暈啊，有其他之類，我哋唔理佢啦。咁但係有一兩樣，第一就當佢通靈嗰一剎那，係有佢感受到咧，有種能量啊入咗個體內裏邊嘅。咁佢後面就會知道嘅。所以我哋嘅法則就係一般人咧，佢如果係被鬼附咧，佢係或多或少都知道，不過佢唔識解釋，甚至唔識得點樣講嚇，即係唔識點樣去尋求一個幫助。嗱好多人咧就係撞撞碰碰，最後尾嚟到我哋嗰度，我哋話俾你，我咁樣你嘅梗係捉靈啦。唔單止咁，有好多人咧就覺得當佢捉咗靈之後，佢突然間感覺無比快樂喎。嗱，我哋如果見到好笑嘅嘢、開心嘅，咪開心咯。如果我哋見到即係我哋喺困難嘅時候，我哋流眼淚，呢個咪係合情合理咯。但係如果有啲不明嘅快樂、不明嘅一個嘅即係一個流淚咧，嗱，你要非常之小心嚇，好可能就唔係嗰個人嘅本身，就係因為有個靈入咗咧，控制咗個人嘅靈。嗱，譬如舉個例，喂，點解個人會咁樣無比嘅開心咧？嗱，其實就唔係佢開心。簡單嚟講咧，你當嗰啲嘅烏鬼好似流浪狗咁樣，佢入咗嚟你嗰度，都收留咗佢，開唔開心啊？喂，如果你買咗間豪宅，開唔開心啊？開心嘅。嗱，所以呢個就反映一件事，真正開心係裏邊嘅靈，唔係你，所以你唔明白自己點樣開心嚇。嗱，咁跟住咧有啲自然嘅一個外顯嘅反應，就流涕啊、打嗝啊、呢個流淚啊嚇。嗱，咁呢啲看似都係好似就係啲媒體咁，好似好簡單，其實裏邊係有深層嘅意義嚟嘅。我哋一解佢玄機俾你知道。嗱，咁其中一個我哋就講打嗝啦嚇。嗱，咁有啲人去到寺廟嗰度咧，佢係冇得即係就好似咁啊嚇。咁甚至去到啲靈界活躍嘅場所嘅裏邊咧，嗱，佢哋都會打嗝嘅。咁入嚟好多嘅教會裏邊都有機會咁發生喎。嗱，你小心，呢個係咩事咧？呢個我哋就去，你從佛教、從道教去睇到一件事，就係原來就有靈體進入一個人嘅身體裏邊，咁佢就會打嗝嘅。喺我哋驅鬼嘅裏邊咧，咁喺馬可福音第9章，其中一個特點就係當啲鬼離開嘅時候咧，佢就會要流沫啦、吐唾沫啦嚇。嗱，咁佢亦都係打嗝嚇。咁所以如果你係驅趕，令到個人打嗝，咁呢個係啲鬼離開嘅。如果你冇呢個嘅前設咧，咁佢係入嚟嘅。即係簡單嚟講，嗱，冇人知道啊。原來啲污鬼入嚟一個人身體或者離開一個人身體，大概佢刺激個喉嚨啊，令到佢打嗝嘅。嗱，所以我哋分清楚啦嚇，究竟係入嚟啲污鬼係入嚟啊定離開啦嚇。嗱，咁跟住呢個嘅案主咧，我哋咧就會除咗呢個表徵之外咧，我哋最確實咧就俾個薑餅人測試啦。咁其實我哋已經整合咗一系列嘅測試嘅方法，其中咧我哋咧有目測啦，有筆測啦，我哋叫圖測，呢個我哋叫薑餅人嘅圖測啊。嗱，咁測咗出嚟嘅時候咧，你發覺喺個人嘅身體嘅右邊咧，肩膀對上嘅時候，好似有兩個大即係大圈咁啦。咁其實呢個就係應該係有兩群嘅。喂，咁我問佢嘅即係個右肩膀有啲咩事啊？佢話佢都曾經整傷過下嘅。嗱，咁呢個都幾奇怪嘅嚇。嗱，原來我哋身體裏邊如果有啲 defect 嘅事，一啲嘅破損嘅地方咧，嗰啲靈咧就好中意喺嗰笪地方嘅。嗱，咁個原理係點解咧？個原理我哋都講，喂，人好似一間屋咁樣。喂，你譬如你買咗一間屋，依家破漏，你係咪執漏啊？喂，邊度係漏水嘅時候，你咪搭啲嘅紅木泥嗰度咯。嗱，咁佢哋都係嘅。咁入到嘅時候咧，佢就將啲多啲嘅能量咧就擺嗰笪地方。嗱，所以同呢啲圖形一測出嚟嘅時候咧，我哋就知道嗰個靈界嘅大小，或者有幾多，或者佢依附喺個人嘅身體裏邊邊個部分。嗱，咁我哋去驅趕邪靈咧，我哋咧最好能夠去知道佢嘅真情啊。嚇，咁好多人話牧師你一講就話你走啦，咁有啲走。喂，咁佢裏邊有可能係數以萬隻，咁邊個走啊？係嘛？咁我哋好多時候咧就去確定咗佢。而家依附喺佢個肩膀嗰啲，而家提到你哋呢啲污鬼，你開始走。嗱，咁你要講清楚咧，咁佢先會走得快嘅。咁同埋咧，嗱，佢喺而家喺度啦，佢可能會轉位㗎。當你去打擊佢嘅時候，咁但係無論點好，呢圖咧就幫助我哋咧。第一就係確定嗰人真係有污鬼嘅。
同埋我哋就係確定咗喺邊笪地方。好似咧你係有啲咩病嘅時候，或者你係喺身體裏邊某一個部位有一個腫瘤，咁你睇醫生，醫生點做啊？醫生話：哦，你去照張光先啦，或者你照下呢個嘅 ultrasound先啦，係咪先？嗱，咁我哋都係咁做嘅。嗱，所以我做得咧係即係好 scientific 嘅，好有步驟嘅，好合邏輯，好合推理喺當中嘅嚇。好啦，咁最嬲尾咧，我哋就驅趕佢啦。嗱，咁呢個驅趕都係幾得意嘅。呢個案主咧就係我哋一般就叫佢嘔吐啦嚇。咁啊，佢咧就係嘔唔到嘅。咁啊，後尾我哋趕咗一個時間咧，就叫佢不如你係打嗝啦、噴氣啦咁樣。佢即刻打嗝喎。嗱，咁通常咧嗰啲人拖打嗝出嚟嘅時候，就開始流啲流沫啦嚇。嗱，呢啲咧就初流出嚟嘅，我哋叫咩口水嗲嗲地啦，就係咁啦嚇。好，咁流下之後咧，你就發覺有啲泡沫嘅喎。嗱，咁啊，所以咧你同嗰啲嘅流出嚟嗰啲嘅唾沫咧，睇佢即係咪好 clear 好清嘅，好清咧，有啲係細啲嘅。嗱，呢啲開始係大啲嘅，咁有啲就整啲痰俾你嘅。嗱，咁啊以下嗰個咧，佢都係即係喺我哋幫助佢2個鐘頭度啦。嗱，咁佢就整咗呢啲一兜嘢啊。嗱，一兜嘢咧就唔係即係唔係嗰啲嘅，即係唔係嗰啲嘅蛋白嚟㗎，唔係整蛋糕啊。嗱，佢就流出嚟㗎。嗱，你睇到一件事咧係好有層次嘅。其實呢度嘔咗好多菌喺當中嘅。嗱，咁當然啦，我就咁講，喂，你唔好諗住咧一次過咧你就係可以搞掂晒啦。嗱，因為我只係 check 到你咧，喂，你玩過冥想啊嘛，係咪？咁你之前玩嗰啲我哋都唔理你㗎。你玩過冥想、思想放空，你練過呼吸咧，嗱，呢個引嚟嗰個鬼咧係會入得個人好深嘅。咁但係佢就好啦，佢都好單純倚靠神啦。咁我哋喺第一次驅趕嘅時候都係相當嘅有效。嗱，咁我特別同佢講件事，最有能力驅趕污鬼係邊個咧？喂，唔係我喎，係佢喎。喂，咁點解？因為啲鬼入咗佢嗰度嘛，個身體係屬於佢噶嘛，個主權係屬於佢噶嘛。嗱，所以第一就係佢要去驅趕，第二咧我哋嗰啲咧就幫助佢。咁啊，我哋咧就通常咧都係同佢講話俾你牧者聽啦，或者係每一個禮拜幫佢查經一次啊嚇。咁我哋咧就係要將佢內在堅固翻，然後咁樣咧就係可以先有機會係將佢裏邊所有嘅污鬼清除晒嘅。好啦，嗱，咁今日我哋簡單去講從呢個嘅測試到驅趕一個步驟嘅簡介啦嚇。嗱，咁啊，如果你覺得呢一套片對你有幫助嘅時候，請你係推介俾你周邊嘅人，因為而家好多人已經係觸靈啦，比你想象中更加多。我而家喺疫情咁嚴重嘅底下，我每一日平均喺屋企裏邊喺網上係做2個或者以上嘅個案嘅。好，咁啊，多謝大家收看，有機會再見面。